係中站路啊！我可唔可以中站路？都未落實。係咪中站路啊？仲有手車啊嘛？哦，落嚟計係我有咯，係啊。住啦，會唔會行到？冇乜所謂，佢一個站。有喎，大把位喎。3分0，唔止喎，呢度去粉嶺嗰啲4、5分鐘。呢個站最長，呢個站啱啱最長呢個站。但係如果你入位挨住都好快到。最快3分鐘。唔得3分鐘，唔得，起碼超過4分鐘。我哋粉嶺站同埋大學站最長。大埔嗰邊唔一樣。大埔去太湖。大埔呢頭先去上車。你哋落車火車站。之前講咗西望咧，話有啲部位香港站傢俬設計公司咧，跟住去而家傢俬買個床，跟住呢度入去林村嚇。而家唔俾入啊？講晒俾你入。私家車唔俾人。你咁上路得你話？佢話你係居民就可以入去。你係住客嘛？你咪入得去咯。俾埋啲私家車又未必用晒到頭巴士。俾晒咯，一定唔俾個。上邊再上啲咧有個呢樣嘅，係你要俾錢嘅。即係要行翻落嚟。係啊，行翻落嚟。呢個唔使俾錢。呢度邊度？呢度俾你入呢度啊！入變晒成個巴士站啊嘛。除非喺度住嘅，咁咪俾你入咯。因為你有停車位噶嘛，喺度有證咁咪得。或者你話經過我喺度行出去元朗嘅，喺度經過錦上路嘅啫。但好多都叫喺度開始圈，你唔好揸車入去。唔係而家啲人入去就可能睇花車。費事你喺度曬啊嘛。咁樣有花車。係啦，琴日全完咯，拎翻嚟真係。收咯。呢個係塑膠嚟㗎。係塑膠。塑膠啊！塑膠。玻璃都唔收得㗎。塑膠嚟嘅，撳㗎啦。玻璃撳自己飲一支玻璃飲膠。但係嗰個蓋又唔要吸。個女咁樣唔會收得。嗰個女仔我唔要得，就分開啫嘛。係啦，一個金屬一個膠啫嘛。係啊，佢拎開有儲分可以。係啊，而家佢嗰啲紙箱加埋，而家儲得快啲啲。嗰啲紙皮重啊嘛。就咁樣要買車。可以兜入去啊嘛。荃灣啊，嗰度車出嚟啊嘛。嗰度塞住咗啊嘛。係嗰有車出。嗰度另外人哋第二條線㗎嘛。佢哋主要道路有車出，嗱有轉眼燈嘅啦。打燈㗎嘛。睇下下邊嗰邊嗰條路幫唔到車。佢有如果塞車嘅話，放車嘅咧，呢度睇少行嚟。有兩個差佬睇住啊。而家多人入。埋呢邊呢條小車入嚟嘅，呢條呢條去手把呢啲啊。買手塞住啊嘛，驚你前面一行下都10字多麻鬼煩啊嘛。所以如果你聽日奔佢揸車嚟啊，一日佢點解太湖？不過太湖站咧，嗰度多停車場咧，如果關係咧唔知咪怪，因為我前嗰排我去做嘢啊，部架車都擺嗰度，擺全日都唔知84蚊，全日就84蚊，擺中又唔知幾錢。都要擺2-3個鐘。起碼都要啦，你喺嗰度搭車入去就唔會啊，出翻面。
好足我哋而家係啊，可能去拍大學站。即係容易擺車嘅地方。上次大埔嗰度啊，塞車佢真係擺喺大學嗰度。因為渣人塞都塞晒時間，寧願等下先。一日打大埔得嘅，打有停車場嘅，講大咯。不過唔知平定貴嘅。知啊，可能大學嗰度平你大埔呢？有呢個落車就一喺度新達啊或者咩時間嘅停車場。上次夜晚入嚟俾嘅人都係塞車，係塞車嗰啲係坐啲咩？我又都出翻去。而家死啦三樣大學完咗啦，仲唔係啊？佢有證交咗，我直交租，其實應該個租人要㗎啦。不過佢又冇同我講話唔租，佢唔記得咗。收租嘅啫。佢我每個月照舊交咗俾佢。咁你攞出嚟做乜嘢啫？9年，阿妹都9歲。9年。係啊。喺我2年包封2年封咗喺個袋嗰度。但係每一次又係一死一生嘅。嘿，我跟住我上個租嘅台講話咧，兩個差覺得攞包嚟呢個搭車都俾嘅。係咯，搭車不准食嘢，跟有啦，加錢，每次都要加錢啦，喺我喺度每一次加錢啊！係啊，每一年加錢就唔算佢都冇人租㗎啦，會有好慘啊！佢又唔係柴嗰個位搭一個就係搭車啦，你嗰邊有搭一個站，有時快好多，肯定快，咁買爭緊嚟嘛，隨時爭緊嚟嘛。最高係啊，你係種多啲馬第一嚿樓，發翻去新嗰個深水埗都係咁多啦嘛，係咯，中意做，發翻新我哋嗰個大單位。今年差啲，落啦。